好，今日我哋做呢個滑蛋牛肉炒河，咁而家開始。咁我哋燒紅嘅鑊先而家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拉咗啲牛肉先。跟住我哋再煎一煎佢。煎到啲牛肉咧有少少起燒就得㗎啦。好啦，跟住而家我哋炒個河粉，河粉俾少少芽菜咧，咁就會爽口少少嘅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啲河粉，煎煎佢。煎完一邊就打嚟嘅。好啦，跟住我哋俾少少味落去，少少底味，俾少少鹽，少少糖，少少味粉，少少咁多嘅生抽。好啦，咁我哋將啲河粉咧擺入呢度先。好啦，跟住俾少少油落去，魚湯，跟住我哋調味，味粉，俾少少鹽、糖、味粉，跟住擺埋啲牛肉落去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咧就可以埋芡啦。埋芡嘅時候咧，埋到80%就得㗎啦，因為我哋咧仲要落雞蛋，就會更加結嘅。好啦，跟住最尾咧，我哋落埋啲雞蛋，熄火落雞蛋，跟住開火，慢慢都喐佢嚟輕。好啦，咁就有滑蛋啦，最尾落埋葱花。好啦，咁滑蛋牛肉炒河就做好啦。我哋炒河粉嘅時候咧，要落少少芽菜落去，等佢爽口啲啦。咁落味嗰度咧就少少得㗎啦，因為要有翻少少底味嘅。咁同埋唔可以炒碎咗啲河粉。咁雞蛋嗰度咧就最尾埋咗芡先落，跟住就唔好喐佢。跟住後尾等佢滾起咗咧，先慢慢撥一撥佢咁就得㗎啦。咁先有滑蛋嘅效果嘅。好，多謝晒。